好啊！2025年5月26號星期一，我哋再度大勝，日日收錢。大家都知道星期五嘅晚上，我哋平咗美股倉啦。咁美股就由呢個41200嚟到今晚啊，呢個夜期啊，留意翻美股咧就冇市，但係美期係有嘅，香港夜期都冇嚇。留意翻我哋揸咗呢一個咧係道期啦，42100。睇一睇翻上嗰個圖，再顯光芒啊！留意翻我哋呢個5日測試法喺上個禮拜五。呢一個咧係中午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入咗呢隻60698，當時係5仙幾嘅啫。今日其實係升咗一倍㗎啦，因為今日呢隻60698，大家睇翻底位，會員大食行紅60698，今日最高去到104，唔使咩倍升股，我哋日日都倍升嗰啲牛熊啊！咁大家見到呢個例子相當之清楚啦。星期五我哋6仙到入啦，平均啲啦，今日仲要去到104，我哋寫103。咁就算你美市嘅朋友入咧，都係升咗80%，單日搞掂靚過呢一個咩 Hilton 呢個咁嘅老千嘅咩股仔咩倍升，我哋日日都倍升啊！咁啊留意翻咯，美市咧，我哋揸咗呢隻騰訊輪15607，咁大概9仙幾咧，亦都係用咗呢隻牛證55193，呢度唔寫到咁多啦。美市亦都係揸恒牛56026嚇，咁啊道期42100，咁同埋我哋今日咧主力咧。咁喺上一個上市當日第二日咧，我哋喺296、299買入寧德，就去到344沽咗。今日落翻嚟302，我哋305買入呢隻16838，大概毫八子。大家亦都留意到我5日測試法嘅威力咯喎。咁除咗話星期五晚喺6點鐘知道7點鐘美股會跌，咁啊會員即食1000之外咧，亦都呢度睇到我哋喺呢一個恒牛啊同埋恒紅嘅威力。喺星期五嗱，知道喺星期五黃昏已經出咗㗎啦，中午已入60698，咁亦都係畫咗個圖喎。我用綠色圈住咗嚇，唔好理中間嗰啲啦，嗰啲全中嘅，亦都話明下週一跌，睇唔睇到？下週一大跌喎，見唔見到個標題啊？嗱，呢個係2日前寫㗎嚇，上週5日升跌早已預知啊，咁亦都係咧，我哋話俾大家聽啦，我哋5日嗰個測試都知道嘅，有啲朋友唔了解啊嘛。吉利同埋比亞迪，我哋上個禮拜食咗啦，咁唯獨呢個耀才今日再升㗎嚇，耀才我哋非常睇好，同埋呢一個寧德時代亦都係有排升嘅，起碼去到400幾蚊啦。所以呢隻16838唔需要短嘅，咁就測試法能夠預知呢一個美股、港股指數嘅走勢，亦都預知邊一隻股票強勢。譬如話你6蚊跟我買咗呢個耀才咯，係咪296蚊揸呢一個寧德？咁啊雖然今日回落，我哋再揸嘅話，我哋食完再揸，攞盡波幅嚇。咁所以大家可以知道咧，呢個5日測試法先至真正幫到你。嗰啲咩股仔可以升倍，其實我哋呢個牛熊日日都升倍啊！如果你跟足我哋5日夾埋一個禮拜就係5倍啊！咁啊，如果你跟足我哋喺呢幾個月，尤其是喺大家知道5月份我哋係日日都贏㗎嚇，亦都履行翻我哋對呢一啲咧散戶嘅承諾咧，係每日收錢嘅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我哋話明今日大跌啊嘛，睇下上週5嘅標題，所以今朝你開高都係跟我沽就得㗎啦。咁呢隻60698今日開市都係7仙1嘅啫喎，咁啊收市收104喎。只要你跟足我 BC Channel 嘅指示，就算你唔係 member，睇一睇都知道話今日冇得升啦。BC 話跌啊嘛，因為我5日測試法係預知升跌嘅，咁亦都好考功夫。喺星期五嘅8點鐘，我哋已經平倉，冇再追沽啦，因為知道關稅咧呢個咧講嚟影響市場嘅威力咧，只會越嚟越細嘅。咁所以你一食咗你就停啦，唔好再喺嗰度追落去啦。並沒有咧喺呢個4月9號特朗普同埋港仔個個震驚嘅時候嘅威力㗎啦。呢一種咧就好似一種咧，當你知道一個消息好多次之後咧，佢對市場嘅影響就好細啦。我哋今晚全面睇好呢個美股，今晚美股冇市啊嘛，但係呢個到期係有嘅，仍然再升下42100、42150，仍然再揸，日日收錢，晚晚咧都可以有利潤啦。大家留意翻5日測試預知升跌，預知邊隻股票會升跌，股票嘅波幅同埋呢個指數嘅波幅。邊一個低位，邊一個高位係攞到盡嘅。如果你都想好似我哋咁能夠立即咧係可以咧獲利嘅話，唔需要等啲咩上堂嘥時間，立即 WhatsApp 以下呢個 number 能夠改變你喺呢一睇市嘅方法，有一個新嘅方法咧去睇市，唔再用呢啲已經落後嘅咩技術分析啊，又或者咩唔同嘅指標，唯獨我 BC Channel 已經有晒答案。